實咧，女兒香咧喺我細個嘅時候咧，首先認識就係《南海十三郎》呢個話劇啦，裡面成日講男人臭女兒香咁樣。咁之後咧就係聽琴姐梁素琴嘅唱片，所以咧對佢咧都有幾深嘅印象。咁其實一路咧都唔係好想演呢個戲，因為佢要扮男裝。咁啊扮男裝可能咧都會有啲大扣啦、男大扣啦、架式嘅嘢。咁我要重新再好好地學，就因為嗰件大扣咧就係前輩伍彥雄咧送俾我嘅。咁啊諗下係噃，一個長輩送咗啲嘢俾你，我哋係咪應該要着咗佢咧？於是毅然咧就即刻去練功啦，即刻揾我師傅黃之傳嘅學生張月明嚟幫我練大靠起吧等等。咁啊希望咧喺呢一個舞台上面咧呈現到一個比較不一樣嘅我出嚟。咁啊，記得好耐以前咧，英姐朱秀英女士咧，就曾經有次我喺馬來亞走緊埠，佢打電話問我：你幾時翻啊？咁我講咗個日期俾佢翻，得，你快啲翻嚟幫我手。咁啊做咩咧？就係做女兒香。十幾廿年前啊，咁英姐朱秀英咧，咁啊曾經同佢演咗個女兒香呢個戲。咁我去嘅角色都係溫明琪嚇。咁做完嗰次咧。對呢個戲我印象都即係好深嘅，不過一路就冇機會做啦，咁所以到而家再做咧，咁都係幾好嘅。係一套相對古老啲嘅廣式粵劇，係由南海十三郎先生編劇啦，咁好多前輩由薛覺先先生一路流傳到今日。咁最特別嘅地方咧，我哋係沿用翻傳統我哋南海十三郎版本嘅呢啲比較舊式啲嘅喺口白方面咧，係有一種好有我哋傳統粵劇嘅感覺，覺得唱起上嚟咧係非常之有感覺。佢哋嘅語感啦，佢哋啲口白，尤其是佢哋好長嘅大段口白，喺呢個年代嚟講，你會覺得好長好沉。但係佢哋當年寫嘅時候咧，去到而家聽來咧都係好流暢。呢就係前人嘅編劇功力啦。喺時代嘅變更啦，當然到而家咧有啲場口啊、曲詞啊等等咧都要修整過嘅嚇。不過咧都要保持翻佢嗰個原底嗰個感覺嚇，即係佢對呢套戲點解要咁樣寫咧？咁呢個感覺咧就一定要保持翻。咁佢有啲詞都係非常好。咁以前啲曲咧，大家都相信有睇過啦。一場戲裏邊咧，有啲韻腳可能有2個，又或者3個啦。咁但係我哋當今而家時下嘅戲咧，一場戲咧都係通常用翻1個韻腳。咁啊，第二場咧就用第2個韻腳。咁所以變咗咧，有啲曲咧，我哋執翻回佢。咁但係有啲曲，有啲口白或者口故咧，其實咧佢係好有佢哋嘅意思同埋個味道。所以咧，我哋係保留翻佢。正式講話有啲唔好嗰啲改良。咁但係呢啲咁優良咧，我哋就唔會改咗佢嘅，就保留翻喺度。我嘅第一次嘅女兒香啊，你一定要嚟睇啊！